個廣告嘅，聽我講，一齊企硬撐土猛，又改咗啲新嘢啦，有新嘢啊！得唔得啊？個呢個得唔得啊？我哋一齊講一次好唔好啊？準備好未啊？聽我講，一齊企硬撐土猛。好似唐牛咯，喂，土猛，土猛，唉，哇！阿黃啊，其實我哋識咗真係好多年，我諗真係接近40年。咁我記得我哋啱啱出道就跟阿妹啦，咁你就啱啱喺TVB 嗰度做dancers 啦，係啦咁所以我哋嗰次咧有好多拍 MV 嘅機會嘅，成日都即係成日都撞到面嘅，係阿妹姐嘅外像啦，外場啦，係啦，夜晚半夜三更去拍啦，好玩嘅通宵。但係咧，我哋真係同台咧就非常之少。試過一次，不過嗰次都係你講，你都我記得嘅嗰次咧就係一個 TVB 嘅節目嚟㗎，冇錯。咁咧就係咧我哋係冇唱歌，只係喺度跳舞，就係跳失戀。係啦，所以你今晚就揀隻歌有玄機嘅，跳翻嚟。我頭先喺後台啦，係我嚟咗好耐㗎啦，真係一路聽住你哋所有每一隻歌，完全係隻隻都識嘅，隻隻都係金曲嚟嘅。多謝。所以我覺得咧係難得嘅，最難得係乜嘢咧？喺呢一段時間啦，其實真係唔係講係，有時可能係38年又好，39年又好，正正係40年嘅時候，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 timing 同埋一種緣分。唔知點樣去解釋，但係正正就係一個歲月去沉澱咗好耐。今日我見到一個更加成熟、更加厲害嘅草蜢。多謝你。真係嘅，我喺後邊頭先，我坐喺度，我問心嘅，我係好欣賞你哋。多謝你，但係你少咁欣賞，因為頭先大中段有一段你哋係唱咗差唔多20幾分鐘嘅快歌，係，同埋最難得一樣係冇降 key，係冇降 key 啊！大家係咪咁講啊？係咪？有好多時候我哋年紀大咗少少嘅時候咧，有好多時候啦嚇，啲 key 去到某一個部分裏邊咧，可能會比較吃力。但係我覺得今晚我終於睇到草蜢，你哋係執着堅持呢份信念，所以40年你企在啲舞台裏邊，咁多粉絲支持你。多謝。其實你都 keep 得好 fit 㗎，我希望我哋50週年，我會再請你上嚟。冇問題。一齊跳咗80歲。好啦，咁你 OK 嚟到一場，係啊冇理由怎放佢走係嘛？大聲啲先啦！係咪要郭富城唱歌？唱咩歌好啊？走唔甩㗎啦！嗱，頭先啦，我都講咗㗎啦嚇，要有型係嘛？戴翻副眼鏡，好似呢啲歌都要有翻隻眼鏡。係啊，冇錯。啲錯嘅，唔係係有啲酷嘅。但你要小心我哋舞台啊，有啲斜位暗位啊。但係我呢個睇到，我係雖然好似好酷咁樣啦，但係係透明嘅。OK，睇到嘅，睇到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不如起歌啦嘛。好啦喎，我哋頭先我再一次就係我哋頭先講咩啊？我哋全場一齊講咩啊？準備好未啊？就係聽我講，一齊企硬撐草蜢。全場起身，一齊嚟！盡力上演安歌，有我熱熱分，在這歌，好事情跟我進進
Thank you。哇！